今朝8點35分喺屯門搭咗呢架直通巴嚟到廣州賓館呢度。而家幾點啊？睇下先，11點10分啦。用咗2個半鐘嚟到啦。嚟咗廣州賓館德雲宮呢度飲茶。嗱，下低風景。叫咗個蛋散試下先。蛋散就唔似香港嗰啲咁嘅款嘅，都幾好味嘅，甜甜地，有桂花味嘅。好啦，叫咗個荔灣艇仔粥，都幾多料，試下先。都幾綿。另外有跟炸兩魚皮嘅，不過咧佢啲味就唔同香港啲味嘅，做法唔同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竹身果皮牛肉頭，都幾彈喎，睇落去。點下啲醃汁，呢個牛幾好味。夠實淨嘅，又霎霎聲啊，好多馬蹄。好，呢個就係山賊河蝦餃，好大隻啊！幾大隻？好多蝦，好鮮味。而家嚟到彩虹橋站啦，西華路 A 出口呢邊。咁咧，而家去西華路咧食嘢嘅去，燒鵝、雲吞麵、甜品、螺絲粉，真係太多嘢食啊！成條街兩邊都係。潮味湯粉，西華路街邊美食。嗱，呢一檔咧就係手磨芝麻糊啦。味在西關，芝麻糊世家，送得大量，好多人啊！就嗌咗一個淨芝麻糊，一個芝麻糊加杏仁露，幾錢㗎？9蚊7蚊。都抵食喎，手磨喎呢個係。係啊。好，開餐。嗱，嚟咗強記竹升麵，鮮蝦雲吞麵，結咗一碟鮮蝦炸雲吞。又開餐。好啦，嚟到呢個天字碼頭，嚟呢度做乜嘢呢？一陣間上呢架船，玩珠江夜遊，睇風景。呢架船都好靚。都要好啦，珠江夜遊而家上船啦。
人帶下成蚊用啦。我哋係送3樓嘅。好啦，坐頂樓啊，每日包住開陽景。设施救生设施设备是不允许。安全规定开山。大致8寸，给大家看效果，大家喜欢满意都可以自由选购。大照片统一售价40元1张，为您取的照片我们会统一洗白处理。再次祝大家玩得开心，游得愉快。各位游客请注意，广州市政府有规定，自好啦，回航啦！而家幾點啊？而家21:29，定9點半啦。頭先幾點開㗎？8點15分。差唔多落船㗎啦。嚟咗越秀公園旁邊呢間竹城。中國非物質文化遺產保育單位竹城，去飲茶。啊，都好大喎！呢度入去左穿右出呢邊。坐呢度。嗱呢啲咧，真係好多竹喎，喺呢度煲緊竹。好，嗌翻碗粥食先，入翻啦。好啦，而家入越秀公園啦。
國家重點公園國家4A 級旅遊景區啊！好，過下呢條橋先。哇，都幾靚真係。跟住過呢條石橋啦。啊，有船仔玩喎，呢度有。啊，呢度有隻好大隻嘅黑天鵝。好，走。而家嚟咗陳家祠站啦，去睇陳家祠。哇，好多人啊，要排隊入場。呢個係陳家祠啊。呢個係聚賢堂。拍一張先，拍一張。呢個就係歷史啦，慢慢斟酌啦。嶺南民間百藝。太多嘢啦！呢個咧就係陳家祠嘅承前啟後啦，入去睇下咩嘅先。好啦，呢個陳家祠站啊，而家落去1號線，去黃沙站，跟住去永慶坊。B 出口黃沙，經過呢個巴士站，跟住行呢邊，大約行10分鐘到，就可以去到永慶坊啊！嗱，見到對面12浦西蓬萊正街呢邊入過馬路，就呢度一條直路咁入。嚟到呢度，見到恩寧路、永慶坊呢邊轉入去，已經到啦，差唔多。過咗馬路，經過呢個粵劇館呢邊繼續過去。啊！呢條街道都好多舊式嘢買喎。嚟到呢度，呢個就係永慶坊啦。呢度入去，呢度咧就係永慶坊嘅古地圖舊城區啦。啊，好多鋪頭有嘢食。嗱，呢啲係執字粒㗎啦，幾多字粒？嗱，呢啲咧就係舊樓啦，騎樓式，將活化咗咯。
而家變咗商業區啦，根本。李小龍祖屋、永慶古今就呢度。好，而家上樓上睇。哇！啲古舊屋喎，真係屋頂。好，上到嚟頂啦。古舊嘅屋啊！好，落返地下。落到嚟睇下呢一層。都係啲鋪頭。落返地下嗰層。呢個咧就係李小龍祖屋，我走啊！跟住入去。再入去出嚟，再入去出嚟，機都為止得你。快啲啦，係。你改變呢啲照，一個入去啦。Bruce Lee。好，上2樓。話好短窄嘅啫，啲樓梯。棋盤啊，呢個原來喺度捉棋嘅喎。而家喺永慶坊行完啦，而家去返黃沙站，而家去廣州塔。好啦，而家去1號線，去體育西路，轉3號線去廣州塔。廣州塔。廣州塔。嗱，呢條街叫做維新環，一陣間去邊咧？去大佛寺，呢度有間學校。好，梗係出咗嚟啦，轉右。
哇，好多鋪頭啊！人哋呢度。呢度叫高第街，一陣間去北京路噶啦。呢條街咧多數係賣內衣嘅喎。見到個粵海啦，呢棟嘢。高第街而家出去啦。捲起來。左轉。啊！呢個市集嚟嘅又係。轉咗出嚟呢度咧就係北京路啦，好熱鬧啊！呢度。呢度有間美居酒店，呢度好旺啊！呢度好過馬路。北京路啲鋪頭好旺。好啦，嚟到北京咯。12生肖噴水。係未着燈嘅大佛寺啦，着咗燈就唔係咁噶啦，好靚，更加靚。呢個大佛寺內部啦。大雄寶殿。而家咧就係夜晚嘅大佛寺啦，着咗燈啊嘛。好。仙境喎。入嚟啊！睇原來啲銀嚟嘅。好，出返去。呢度夜市咧太多嘢食，都唔知食得邊間。全條街都係。明記甜品食糖水。而家嚟咗北京路天河城陶陶居飲茶。
好鬆脆啊！呢個鹹水角，呢啲唔係預製點心，即整啊，又熱又鬆脆啊！嗱，葡萄嘅呢啲嘢試下先。哇！牛肉糟都好正，呢啲全部都係即整嘅，唔係預製嘅，好型。呢個咧名點嚟㗎，金錢肚碌柚皮，49蚊人民幣，啲50幾蚊港紙㗎啦呢碟嘢。個蝦餃咧皮好薄啊，好好味。蝦咧入邊有2隻半蝦，合格。好啦，嚟到聖心大教堂啦，廣州聖心大教堂。好，而家入去啦。入口。他们几个都是在省内考的，那画什么旗的？对，高对。好啦，入教堂內部啦。高德式建築啊！全世界咧就得4間呢式教堂嘅啫，呢全部都係花崗岩做嘅。因為廣州冇花崗岩㗎，所以咧呢啲石咧就由香港牛頭角啊同茶崗咧運過嚟廣州嘅。就係呢啲。如果你喜歡呢條影片，歡迎留言、讚好、廣傳訂閱，多謝各位收看，拜拜。